即係感覺上如果你行嗰個區域咧，就覺得好似去咗歐洲咁樣。大家好啊，歡迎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是大夫。我係大夫。咁啊，最近呢啲關口都開翻喎，係咪？係啦，咁新加坡都可以去好多地方旅行啦。英國啊、美國等等嘅地方都可以喎，係嘛？究竟新加坡嘅 local 平時會去邊度玩嘅咧？咁我都好想知道。冇錯啦，咁我哋咧就做咗少少 research 啦，就發覺咧有5個景點咧，新加坡人都好中意去嘅喎。而呢5個景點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喺邊度，同埋大家應該好熟嘅。同埋我諗下，除咗新加坡人中意去之外咧，其實外國旅客咧都好中意去。冇錯啦，咁唔知呢5個景點咧係咪你心目中裏面嗰5個景點咧？因為你作為一個新加坡嘅 local，睇下呢5個景點咧係咪你哋成日去嘅景點，或者係你哋好中意去嘅景點。事不宜遲，即刻開始第5個。好啦，第5個咧就係呢個新加坡國家美術館啊。新加坡國家美術館究竟係邊度嘅咧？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係其實呢個 Bugis 啦，同埋呢個 City Hall 附近嘅，即係呢個東西線。我仲好記得就係咧，佢前面咧有一塊好大嘅草地嘅。哦，係啦 ，Covid 前咧就嗰度經常都有啲活動嘅，咁有時你都會見到有啲 pop-up store 啊，喺度賣緊啲街頭小食咁樣，其實都幾得意嘅。係啦，咁呢個美術館其實有3個唔同地方組成嘅，其中一個地方就係一個前最高法院大廈啦。另一個咧就係一個政府大廈啦。最後一個咧就係啱先你提到嘅一個草場、草地。咁3個加埋咧就係呢個新加坡國家美術館啦。咁其實呢個國家美術館入邊咧有咩玩嘅咧？其實咧佢有唔同嘅展覽區嘅。咁當中嘅展品咧多數都係一啲當代藝術啦，同埋一啲現代藝術嘅一啲範疇嚟嘅。咁我之前都入過去一次，我覺得非常之靚嘅，講真。咁應該咧裏邊嘅作品通常都係來自一啲東南亞或者新加坡嘅藝術家為主喎。我諗都係啦。同埋咧，我啱睇完呢個資料咧，先知原來佢用咗5億幾嘅新幣咧嚟翻新嘅喎。哇，都幾多，都好誇張喎！呢個金額5億幾新幣嚟翻新呢個國家美術館嚇。唔知大家係咪成日去呢個國家美術館嘅咧？咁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佢聽嘅。其實我每次都行過呢個國家美術館都覺得佢好靚嘅，真係。佢有嗰種咧好歐式嘅感覺啊。即係感覺上，如果你行嗰個區域咧，就覺得好似去咗歐洲咁樣。好啦，第4名啦，第4名咧就係呢個藝術科學博物館啊，即係 Art Science Museum 啦，就係位於呢個 MBS 隔離。咁我哋成日踩單車咧都會見到佢。冇錯冇錯，其實佢呢個形狀咧係令我成日聯想到呢個悉尼嘅歌劇院嘅喎。係啊，個樣真係好似啊！咁我記得咧，林俊傑咧都喺上面唱過歌嘅。係啊，好似係上次唱啲迪士尼嘅歌嘅。咁通常有啲新加坡嘅圖咧，裏邊通常都有佢嘅，即係你要介紹新加坡嘅時候咧。咁除咗 MBS 之外咧，就係佢喺隔離啊嘛。嗰個畫面真係永遠都係呢兩樣嘢。冇錯冇錯。咁講下裏邊先，裏邊咧其實有啲展覽嘅。裏邊嘅展覽咧有啲咧就關於新加坡嘅，有啲歷史。譬如係一啲 HDB 嘅歷史，我之前睇過，又或者有啲特別嘅展覽。咁有一個特別嘅展覽咧，其實我好想去嘅嗰陣時，但係咧就因為啲飛賣晒。係邊一個咧？嗰個咧就係關於一個 Star Wars 嘅展覽。唔緊要啦，其實之後咧，我覺得佢應該會舉行更加多有趣嘅展覽嘅。我諗你再去睇都冇問題。第3個咧，新加坡人最常去嘅景點咧，就係呢個新加坡動物園啦。哦，咁我呢個覺得好 make sense。因為我真係非常非常中意動物嘅。其實咧，我未去過呢個新加坡動物園嘅，不過咧。新加坡一個咁細嘅地方，多個動物園咧，其實都令我幾驚訝嘅。咁我第一次嚟新加坡嘅時候咧，我都去過動物園同水族館嘅。咁我覺得動物園咧係其實幾大嘅，幾大啲啊仲要。同埋新加坡動物園咧比較特別嘅地方係佢有好多唔同嘅主題。譬如係呢個好似普通嘅動物園啦，即係嗰啲非洲動物啊，或者係一啲亞洲動物。第2個就係呢個河川生態啦。第3個咧就係呢個夜間動物啦。仲有一個咧就係雀鳥公園，不過佢好似係 Jurong 嘅。OK，就唔係一齊。但係入邊有冇一啲好特別嘅動物嘅咧？係啦，其實都有幾多幾得意嘅動物嘅，譬如係呢個白老虎啦，仲有呢個熊貓啦，小熊貓啦。咁熊貓度我最中意嘅，因為有冷氣。咁啊係。同埋佢裏邊講熊貓都幾仔細嘅啲嘢，即係講到個長係點樣啊，個 size 係點樣啊，或者食乜嘢啊，佢都好 detail 咁話晒俾大家聽。即係話其實除咗睇之外啦，你都學到一啲動物嘅知識嘅喎。其實係嘅，因為咧我細個嘅時候就可能真係睇動物啦，咁去到大個咧我先開始睇嗰啲字。因為覺得好有趣啲嘢。第2名咧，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咧？答案咧就係呢個新加坡環球影城。咁香港咧就有迪士尼啦，咁新加坡冇迪士尼嘅，不過新加坡就有呢個環球影城。咁我都見到其實好多人都去環球影城嘅喎。其實我咧都去過幾次㗎啦，已經。咁你覺得點啊？個體驗？我覺得係幾好玩嘅，不過雖然係細咗少少，係啦，但係都極好玩嘅，特別係嗰個媽咪啊。嗰個真係好好玩，又有冷氣。咁呢個新加坡環球影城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有呢個 Transformer 嘛。咁呢個主題咧應該係其他地方冇嘅。或者新加坡獨有嘅。係啊，新加坡獨有。咁同埋喺一啲節日嘅時候咧，咁應該都有啲活動嘅，譬如係啲萬聖節啊，等等嘅節日咧，係啦。咁應該咧都吸引咗好多新加坡嘅 local
去玩啊，去扮嘢啊咁樣咯。嗯，咁我諗其中一個原因點解 local 咁中意去啦，其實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拍拖勝地。咁無論你係咩年紀嘅人啦，其實都可以帶你個伴一齊去玩嘅，都幾開心㗎。又或者一大班朋友去玩都好開心。譬如啲學生放長假咧，咁咪一大班朋友一齊去啊。又或者係學校旅行咧，一紮人去咧，都幾開心。係啦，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好啦，最後一個嘅景點咧，我諗大家應該都估到㗎啦，亦都係新加坡最呢個signature嘅景點啦。就係呢個 Garden by the Bay。Garden by the Bay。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嘅時候都幾震撼，我覺得。我都記得嗰個畫面真係哇！係啊，但係咧我就覺得係夜晚去會好啲嘅。夜晚去真係好啲，因為你日頭去咧，其實同普通嘅樹係即係有少少分別啦，但係即係有綠色咁樣咯，冇夜晚咁色彩繽紛。係啊，因為夜晚咧嗰啲樹咧，即係所謂嗰啲 super tree 啊，係會着燈噶嘛。同埋咧佢啲燈光咧係會變色嘅。係啦，咁你見到其實係好靚。咁夜晚去咧，其實都真係幾浪漫嘅，得啲情侶一齊去啊。冇錯。甚至乎有陣時見到啲 local 喺嗰度食嘢夜餐。係啊，同埋嗰邊都好多餐廳㗎，其實夜晚喺度飲酒啊、食嘢都覺得好舒服㗎。咁當然啦，呢個Garden by the Bay咧，除咗靚之外啦，色彩繽紛之外咧，咁隔離咧就有呢個 Marina Bay Sands 啊嘛。冇錯啦。係啦。咁亦都係另一個原因咧，咁新加坡人中意去嗰個地方咧，就可能打卡。靚啊嘛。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個 Garden by the Bay 咧，其實咧係會有主題。有主題？係啦。咁如果你係中秋節去嘅話咧，佢就會有啲中秋嘅展覽。哦，覺得幾得喎呢個。咁可能每一次你去到咧都有唔同嘅感受同埋體驗嘅。我都好理解點解啲 local 咁中意去嗰個地方。同埋最重要嘅咧係佢免費嘅。係啊，冇錯，免費，唔使錢嘅。所以咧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嘅景點。咁呢個 Garden by the Bay咁靚啦，你估唔估到佢用幾多錢嚟起嘅咧？呢個美術館就話5億幾啦，係咪？翻新都。咁我覺得呢個 Garden by the Bay咁大咧，應該都要 double 啩。都真係差唔多咯，佢差唔多用咗10億嘅波子嚟起嘅，都真係好抌本嘅其實。好啦，咁呢5個新加坡景點咧就係 local 啊，最常去嘅5個新加坡景點嚟嘅。咁唔知大家心目中嗰5個新加坡嘅景點係邊5個咧？又或者係咪同呢5個一樣嘅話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聽嘅。同埋唔知大家仲話 local 啦，有冇啲隱世景點係我哋唔知嘅咧？冇錯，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嘅。最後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我哋下次見，拜拜。